其實 TMUIC 嘅話咧，好處嘅就係我哋可以收 Canadian citizen 同埋 PR 都得，只不過你唔可以，譬如我當你今日報名，你之前嗰6個月你唔可以喺加拿大住 prove 到俾我哋睇嘅，你 apply 前嘅180日，爹哋媽咪以及你自己個學生本身嘅都係喺香港，爸爸媽媽唔可以喺嗰邊交稅嘅，咁好簡單啦，成績表可以 prove 到啦嚇，但係 PR 都可以收嘅我哋。咁至於另外嘅就係我哋可能有一啲同學仔佢哋過到去譬如話讀一啲 college 啊，或者係讀 university 嘅時候，可能讀完第一個 semester 覺得自己咦唔係咁啱喎嗰個 program，或者係唔適應啊，讀得比較差少少，咁而你哋真係好想揾其他學校去繼續你讀你嘅升學，你想去揾翻一啲比較適合自己嘅 program 嘅時候 ，TMUIC 我哋都可以收嗰啲咁嘅學生啦。TMUIC 我哋就唔會有 on campus 嘅 accommodation 嘅喺 first year 嘅時候，咁但係我哋嘅 housing 個 residence 係一個 student residence 嘅，其實 literally 咧就喺學校嘅對面，即係你過條馬路你就可以翻學㗎啦。咁就嗰個 residence 係真係好嘅個 facilities 啊。或者係你一個人一間房，有啲係有埋套廁啊喺裏邊啊，咁樣所以同學唔使話要同其他同學仔一齊去 share。咁佢哋亦都會搞好多 weekend 一啲 activities 啊，譬如cultural exchange 啊，或者係燒嘢食啊。佢哋今年中國人新年嘅時候就搞咗一個新年嘅節日啊，俾其他唔同嘅 nationality 嘅學生亦都可以參與啊咁咯。TMUIC 一年我哋都係有3個 intake 嘅，咁就係9月、1月同埋5月，我哋都可以收生。中5、中6都可以嘅，咁即係中5嘅同學佢哋就會 apply foundation 啦，因為佢未讀完中6嘛。TMUIC 有個好處嘅，呢樣嘢可能同其他學校有少少唔同嘅，就係就算學生佢哋讀完中5入嚟讀 foundation 都好，同學唔係一定要讀晒8個月嘅 foundation 嘅。如果第一個學期讀4科嘅啫，都有70分或以上嘅時候咧，同學仔就可以跳上去讀 International Year One， 即係意思即係話佢哋慳咗4個月嘅時間。但係你要 prove yourself 咯，即係你一定要有科有70分啊咁。有同學做到嘅，係可以好 obvious 咁話俾你聽，真係有同學做到。